神經，係咪咧？見到 Mary 姐拍片咧，哦，好開心，哇，好激動，耶！拉高啲先，費事咧啲人話咩？飛機場啊，着到咁低啊，唔知搏乜嘢啊！呢樣又嗰樣，咁好啊，我而家拉高啲會唔會太串？好唔好啦？咁我拉翻低NG 多次，拉高啲先，費事我胸大咧話我仲有咁低又唔知搏乜嘢啊俾人睇晒低胸，點先？係咪仲係好串？點講先唔串先？咁一係我唔出聲啦 NG， 哎呀低咗喎，拉高啲。老細滿意未？係咪仲係好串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10成10啲女仔咧都係用緊同一個眼神嚟望住我。一係就好心你啦，着到咁低學人拍片，搏乜嘢你 MK 妹？好難做啊！我好難做啊！做咩啫你？冇錯，我講嘅問題就係呢一度，好多女仔唔係胸大嘅女仔，咁一定咧係有呢啲同感，就係出到街難免咧係會俾啲某人去歧視嘅，唔係某人啦，或者係全世界啦，尤其係啲女仔嘅歧視眼光或者嘅歧視嘅嘴巴，即係其實我要講嘅就係飛機場着低胸係永遠都係冇問題，我唔知係咪永遠係啲人覺得冇問題，但係胸大嘅女仔着低胸嘅就有問題，點解先？咁點解外國人佢着低胸就你覺得冇問題，但係香港嘅女仔着低胸就有問題？係因為你覺得外國啲人着低胸係有資格係嘛？即係香港嘅人就冇資格鬧喎？你啊冇？點解啲外國人着到咁 sexy 你就覺得冇問題？咁點解香港人着到咁 sexy 你就話佢好似成隻雞咁？哇！我真係唔明。你知唔知咧？啲外國人咧去沙灘咧係裸體唔着衫㗎，又唔見你話啲唔着衫嗰啲冷淡周圍走係搏俾人屌，唔係鬧嗰隻屌啊，係真係屌嗰個屌啊！其實咧，我不嬲好嚮往咧外國嘅生活嘅，因為我貪佢哋夠開放，比香港更加開放啦。唔好話我變態啊，係真係有人中意開放式㗎。我唔係話呢啲開放式廚房啊。所以話咧，點解想當年亞當同夏娃要食禁果，令到我哋人類有羞恥之心？